嗱，呢個高度咧，好多老闆嚟講咧，阿 Eric 賺到錢，佢哋諗乜嘢啊？賺到錢梗係再開分店啦，再就搞大啲生意啦。冇錯，再集資再上市。冇錯，係啦，表面係咁樣嘅，跟住嚟講咧，佢開分店，跟住再揾埋 partner 都唔夠，跟住點啊？跟住再融資借貸，即係簡單嚟講，財富越高，債務亦都越高嘅。咁其實嚟講，呢啲老闆有冇諗過做一個資產防火牆，就係揾 Albert 係去做咧？嗱，呢樣好簡單。另外嚟講咧，財富原來亦都有闊度嘅喎。我發覺香港好多老闆咧，或者高資產人士咧，就係識兩種財產，一係銀行定期，因為輸股票輸到驚；一係咧有啲係唔擺定期嘅，全部攞晒去點啊？全部攞晒去買股票嘅。但係我哋都知道 Eric 咧本身嚟講咧係一個咧財商嘅會計師，亦都會講喺呢個課程教大家財產嘅平台有5個創造現金流嘅工具，係咪啊？絕對係冇錯，因為好多時候我哋香港人咧聚焦咗啦，可能喺一啲證券上面啊，呢一啲基金上面嘅一啲嘅投資，但係其實除咗呢一樣嘢之外，仲有好多。嚴格嚟講，我哋可以分為5個大類嘅。咁即係話嚟講咧，喺呢個課程嚟講咧，除咗會講法律啦、講稅務咧，亦都好多人都唔知咧，原來財富咧有16大天險嘅喎，即係有關財富嚟講咧，你起碼要留意16樣嘢。仲有最尾咧，我會同大家分享點解創咗一個王朝信託。因為 Albert 講咗信託嘅架構點樣幫到大家，但係嚟講咧，喺美國而家最新有個叫王朝信託，即係話嚟講咧，而家財富可以唔係富過1代，唔係3代，亦都唔係10代，係可以世世代代。但係最大問題就係咩咧？連會計師都未必會諗到嘅，就係話咁多代都要使錢，邊有咁多錢嚟啊？所以嚟講咧，最尾咧，我會教大家設計一個不滅嘅財富。咩叫不滅財富啊？即係話永遠都使唔完嘅錢放落個信託度。簡單嚟講，只要有孫子就會有銀紙嘅王朝信託嘅規劃。所以咧，內容非常之精彩。各位觀眾聽到咁精彩嘅內容，知唔知呢個課程叫咩名啊？呢個課程叫做財稅法財富三重奏。